如果有人話打斑一定唔反黑，你真係要小心啊！呢句係大話嚟嘅。反黑係咩嚟嘅呢？即係打完斑之後呢，個色斑變得深色或者變大，甚至更多斑。我哋打咁多年斑啊，收到唔少嘅反黑求助個案，而最多呢就係荷爾蒙斑。所以我哋對處理反黑色素呢係好有豐富經驗嘅。大家可以喺我哋嘅 Facebook 啊、IG 啊見到我哋好多成功改善反黑嘅案例嘅。但有時反黑呢唔係個人技術或者儀器嘅問題啊，亦有可能係客戶本身嘅因素。有冇做好防曬啊？打完斑短期內有冇做其他嘅高能量療程啊？有冇用錯精華呢？有冇用咗啲好刺激嘅產品呢？有時甚至用醫生開嘅去斑藥膏呢，都有可能惡化色斑嘅喎。最現實嘅真相就係，就算你做啱晒所有嘢都好啊，激光採光去斑嘅本身呢，就存在難以預測嘅反黑風險嘅。即使你做足防曬同埋依足護理指示去做啊，仍然有可能出現反黑嘅。我哋專業打斑嚟講呢，只能盡量控制嘅啫，但唔代表完全零反黑風險嘅。可能你會問我哋一個好尖銳嘅問題：你哋打斑會唔會反黑㗎？我老實咁答你，我哋打得咁多年斑，每日打咁多個案，一個都冇反黑嘅話呢，就一定係呃你嘅。我哋亦試過唔知咩原因，有位荷爾蒙斑客戶打完 XLV 之後反黑喎，之後呢，我哋改用 XLV 拔萃打，最終呢係有明顯改善效果嘅，甚至係比未反黑之前呢係大幅改善添。如果你打完斑之後呢出現反黑，唔知點算好喎？歡迎揾我哋做一個免費嘅詳細評估，睇下我哋幫唔幫到你。